其實2009年咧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年啦。咁因為今年咧就係我同我太太嘅10週年結婚紀念。咁即係眨下眼咧，其實我哋已經結咗婚10年。咁有啲人咧問我啦，就過去10年其實你會俾你嘅婚姻幾多分？咁啊，其實我都唔知道喺邊度扣分啊，因為即係我同我太太關係好好啊，過去10年都好好。我有2個好靚嘅女。我好愛佢哋，佢哋又好錫我，咁所以不過我都會俾9分嘅，咁因為即係有1分留翻，將來應該仲有好多可以成長嘅空間啦咁樣。咁啊結婚週年嗰日咧，咁其實我都諗緊點樣嚟到同我太太慶祝。咁啊其中一樣嘢其實我已經諗嘅就係咧，我要買一扎花送俾我太太。咁啊唔係 Save on Food 咁3個9.9嗰種喎，即係已經諗定㗎啦，就係好似咧即係香港去演唱會嗰種。要好大束嘅，一擺埋面前佢就會哇咁樣，我就係想咁樣。咁啊當然即係去買嘅時候，咁我梗係有掙扎啦，因為講緊都係幾廿蚊咁樣。咁啊再加上其實太太一向都唔係好中意我買花送俾佢，因為佢覺得即係你嘅錢即係我嘅錢，咁你買花俾我，咪即係我自己買花俾自己。咁不如儲起佢持家有道慳翻啲，咁咪好咯咁但係我諗唔好咁樣啦。因為即係我覺得我係好需要即係嚟到去表達我對我太太即係嗰份嘅心意，同埋去表達我幾咁愛佢。我覺得呢一樣嘢我需要嚟到去做咯。咁其實我發覺咧，其實我太太都好中意我去咁樣嚟到向佢表達，即係我對佢究竟嗰個嘅心同埋我嘅愛有幾多。以前咧，我太太咧係好中意問我一啲即係假設性嘅問題。咁咩叫假設性嘅問題？即係其實即係好似嗰啲咧，即係如果你同你阿媽咁樣跌咗落水咁你會救邊個先咧？咁樣 assume 兩個人都唔識游水嘅咁樣。又或者如果有一日嘅時候突然間我車禍咁樣，我要瞓床，咁你仲會唔會照顧我啊，老公？咁呢啲都係即係啲假設性問題。咁好多時候我都覺得好難答㗎。即係如果世界10大難題，我諗呢幾條咧都唔會走得甩㗎啦。咁但係後來我發覺到一樣嘢嘅時候就係，即係其實唔係呢啲問題嘅原因而係其實我太太某個程度上可能對嗰個我同佢嘅關係或者個婚姻仍然都有一啲唔係好有安全感，仍然有一啲咧需要被堅固嘅一啲嘅空間。所以我就開始去學下點樣嚟到去幫我太太增加安全感啦。咁其中一樣嘢嘅時候就係我學習點樣多啲同佢表達我對佢嗰個欣賞同埋對佢嘅肯定。咁我會喺唔同嘅場合啦，都會揾機會啦嚟到去同我太太講，即係我幾咁愛佢。佢好重要㗎。你如果唔喺我身邊，我好多嘢我搞唔掂㗎。如果唔係因為有你嘅話，我今日做唔到咁多嘢㗎。呢啲説話我都會講。因為我覺得呢個説話其實就係直接即係同太太去講我對佢嗰個心意。咁當然有啲人會問啦，咁其實都唔使講啦。咁其實即係大家心照啦，即係平時我又有湊仔，我又有洗碗咁樣，咁唔通仲唔愛你咩咁樣？首先我覺得呢啲嘢咧就唔可以有心照嘅，咁同埋即係你洗碗唔通你冇份食咩？即係你湊仔唔通個仔唔關你事咩咁樣？即係表達愛其實從來都係要故意嘅，即係要主動同埋要特登嘅，就係將即係對方喺你生命當中究竟即係俾你有咩影響，佢點樣幫助你，佢對你有咩咁重要，其實你係要將佢直接咁樣嚟到係表達出嚟。咁當然有行動就好緊要啦，行動嘅表達係好緊要。不過行動淨係得行動，我覺得係唔夠，而係你真係需要嚟到係 verbally 嚟到係講出究竟你太太對你有幾重要，而呢樣嘢要佢知道，佢聽得到，呢個係緊要咯。咁我發覺當我做多啲呢啲，或者我主動去做多啲呢啲嘅時候，咁我太太嘅安全感就開始即係增加。咁而後來即係呢啲咁假設性問題，其實都已經慢慢咁樣嚟到係消失。咁當然啦，佢對我嘅信任亦都越嚟越深啦。咁不過咧，講呢啲嘅説話，表達向太太嘅愛，咁其實我發覺對於我嚟講都係有幫助。因為每一次當我去表達嘅時候，其實係再一次 remind 我點樣嚟到去
去欣賞我太太，學去點樣嚟到去發掘，即係佢嗰啲嘅好嘅地方。咁你諗下，其實結婚咁多年，其實即係要噏嘅，即係一啲嘅缺點啊，其實真係好容易噏得到。咁但係嘅時候，我哋唔好俾呢啲嘅缺點嚟到去遮晒我哋嘅眼睛，而唔記得咗，其實太太喺我哋生命當中都有好多佢嘅優點對我哋嘅影響。咁所以你能夠講一句太太我愛你啊，太太其實你好重要，其實係一個提醒嚟嘅，一個 reminder 就係教我哋點樣去更加學會去 appreciate，即係我哋太太喺我哋生命當中嗰個位置。咁啊，其實即係我都知嘅，對於有啲嘅男人嚟講，即係你話，唉講呢啲説話真係好肉麻咁，啲説話好似啲 quota 已經拍拖嘅時候已經講晒啦咁樣，係嘛？即係而家10幾年啦，老夫老妻啦咁樣，咁都唔使講啦。咁其實唔係嘅咯，而呢啲嘅説話其實係需要嘅咯。咁所以其實如果即係我作為一個男人，即係我能夠放低我自己嘅一啲嘅 so called 尊嚴啦。又或者一啲我唔 feel comfortable 嘅一啲嘅時刻，而我真係好坦誠嘅同太太嚟到去表達我對佢嘅愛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呢一個係更加大力地嚟到去證明，即係俾太太睇就係我對佢嘅愛係有幾咁深。咁如果我可能可以咁樣做嘅時候，其實都證明咗我對呢段婚姻嘅裡面嘅誠意啦。咁所以其實即係如果你過往裡面唔係咁即係容易去講呢啲嘅説話嘅話，你話我結咗婚好耐又好，我拍咗拖好耐都好，即係都好似好難講嘅話，其實我會鼓勵你啊。其實不妨試下，因為如果你能夠可以即係衝破得到，又能夠可以學習得到呢啲即係表達嘅一啲嘅時刻，咁其實我會好相信啊，即係你嘅同你太太嘅關係，你嘅婚姻生活咧會有一啲好大嘅唔同。你慢慢又會發覺得到㗎咁樣。